今日我哋又嚟一齊認識一下討讀嘅第4個要訣，要新。要讓神講，要有新嘅思想。我哋有時討讀聖經，係咪會發覺，對住啲熟到爛嘅經文，嚟嚟去去都係講緊嗰幾句禱告？個感覺就好似食緊隔夜飯咁，你話佢冇營養咩？又唔係，但就係爭咗嗰種新鮮嘅味道。所以今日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，點樣可以喺討讀上要新，跳出嗰種舊嘅模式，去領受聖靈帶俾我哋嘅新亮光，真正等神嘅話語，活生生咁喺我哋生命入面行出嚟。今日我哋嚟睇下，舊同新嘅討讀方式有咩唔同。第一個對比，舊方式會比較公式化咁禱告，變成好例行公事咁，冇真心感受，好似背緊標準答案咁。新方式就係用心尋求新亮光。喺討讀嘅時候，問聖靈，今日你想用呢段經文同我講啲乜？每次都期待神俾我新嘅感動，等經文活喺心入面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以下有啲示範。主啊，感謝你凡事都能，阿門。以上都係一啲反面嘅例子，要新應該係點？主啊，今日我特別留意到，你望住門徒嗰陣，個眼神係充滿咗愛同體諒。我相信你今日都一樣，喺度望住我而家嘅困境。你唔係一個離我好遠，唔理我嘅神，而係一個好喐緊我、好錫我嘅神。最後，我想挑戰大家從舊到新。當我哋討讀嗰陣，唔好再停留喺公式化嘅模式，而係要期待聖靈每日俾我哋新嘅亮光。